Hello，大家好，我係阿 May。今日呢就係11月19號，而家呢係早上嘅6點12分。我喺呢個雲大大學站3出口呢就等緊導遊，因為呢今日呢我就跟呢個 DMZ 團呢就去參觀第三隧道嘅。因為 DMZ 你一定要跟團啦，咁我經 Klook 嗰度訂啦，咁加咗一個英皇山嘅吊橋，咁而家呢就約咗6點半鐘。喺呢度呢，就等導遊啦。上車啦！開車啦！就係我哋嘅導遊講嘅嘢呢，都係軍事嘅秘密，咁所以喺車上面呢，就關機啦。Hello，我喺呢度呢加插我自己一啲業務嘅廣告。我除咗中意去旅行呢，我就好中意礦石，我好中意扮呢，我中意礦石嘅飾物嘅。咁所以我有租格仔鋪呢，去寄賣我自己一啲礦石同埋飾物喎。如果有興趣嘅話呢，可以follow 我呢個 Facebook page 啦，同埋呢個 IG 嘅，咁可以上去了解下。好啦，唔阻大家繼續睇片啦。呢度係我購買行程嘅第一站，咁要上山，有一條好長嘅吊橋。導遊話呢個呢係我哋嘅預習喎，因為稍後呢，我哋就要落好深好深嘅第三隧道啊，上返嚟呢，好辛苦嘅。我選擇咗跟英文團啊，所以我嘅團友呢，全部都係外籍人士，得我一個呢係亞洲人。導遊嘅英文呢都講得比較慢，所以呢我都會聽得明嘅。導遊講解完，而家我哋自由活動行上山啦。要開始行辛苦嘅路上山啦。睇有冇滴啊！其實我都50幾歲啦，我平時最憎行山，所以對我嚟講呢，比較辛苦嘅。如果行平路嘅話呢，我幾耐時間都可以同你行。Everybody glows. Every step we take, every dream we make. Backpack on our backs, feeding in the tracks. Sunrise lights our way, ready for the day. The cities come alive. Treading dusty roads,
到咗對面橋休息嘅時候呢，見到呢隻貓呢，好跟人，好得意，好可愛啊！哇！你睇下呢邊睇下嘅景色幾靚。坐咗一陣，回咗氣，欣賞咗美麗嘅景色之後呢，就要回程啦。跟團呢冇辦法啦，你只能走馬看花。如果你自己嚟嘅話呢，你就可以慢慢去細遊，逗留喺度2-3個鐘頭都冇所謂。咁但係跟團呢，你一定要守時，喺人哋要集合嘅時間之前呢，你就要到啦。但係要去 DMZ 嘅話呢，冇辦法啦，你必須要跟團。行下呢頭睇下呢度有咩店先。呢度有間24小時嘅 E-Smart 喎。咁同埋呢，有一啲餐廳嘅，不過呢，而家我好早啊，咁所以呢，啲餐廳全部都未開。哇！呢間韓式餐廳呢，我真係好想嚟食下。咁前邊都係韓式餐廳嘅，咁我想睇下有冇啲紀念品鋪啦，應該都冇啊。呢度一辣呢，都全部都係餐廳。咁如果正係中午嘅話呢，喺呢度午餐都唔錯。我諗平時韓國人呢，應該自己揸車嚟呢個景點嗰陣時候呢，順便可以喺度食 lunch 都可以食個午餐。應該前面一辣都係餐廳，我唔想遲到，咁所以都係回程啦，去返集合點上車。To let me leave this bus to buy the tickets, and then please stay in the bus, everyone. And this I will sacrifice anything for you. I forgot to apply sun cream, but呢個首歌已經播咗30年。呢首歌對韓國人嚟講有啲悲慘，喺度揾佢哋嘅 family。okay, everyone, this way. But still, many people So anyway, let's go to the next one, everyone. 呢個係一個代表南韓嘅，咁呢個呢就代表北韓嘅，呢個代表南韓。咁呢佢嗰個後面嗰度呢，都係一個老人家，呢個月恤度係一個老人家出度，呢個結婚先。
呢條係自由之橋，係南北韓交界嘅300線，係唯一橫跨咧能津江同埋連接南北韓咧溝通嘅橋梁。喺1953年呢，兩韓呢就係喺呢一度咧交換戰俘啊，戰俘走過後咧就大喊自由萬歲，咁啊自由之橋咧就係咁樣命名嘅。我嚟嘅時候咧，正值南北韓咧緊張嘅時候啊，咁我手機咧成日會聽到收到一啲緊急嘅訊息嘅，咁啊緊急嘅訊息咧就話北韓咧會飄一啲垃圾氣球嚟嘅，咁啊南韓咧亦都會播一啲 K-pop 歌啦，咁我嗰陣時候咧因為比較緊張咧，我都怕咧取消嚟唔到呢個行程。所以咧有啲敏感地區咧就唔可以去睇咯。喺呢啲屍體上面呢，都寫滿晒南韓人對喺北韓嘅親人嘅思念。有纜車啊！我今次冇坐啊，因為咧我等板門店去開放嗰陣時候咧，我會再嚟多一次咧，就坐纜車㗎喇。睇返資料啊，呢架係咧朝鮮分裂前開往朝鮮半島最北端新義州嘅列車喎，即係京義線長屯站嘅蒸汽火車。火車身呢，原來有成1020個彈孔嘅痕跡啊！呢個都應該係南韓，應該係北韓。你啲 family 應該寫翻信可以寄俾南韓同埋北韓嘅 family 咧，可以去埋嗰邊。因為有首歌喎，因為你可以 put 到呢個。30年有冇
點解軍人同埋軍車呢，我哋都唔可以拍到佢嘅喎？應該係一個舊式嘅遊樂場。當一個停止運作嘅遊樂場呢，會使得呢個地方呢變得更加蒼涼。跟住呢，走馬看花呢太趕啦，逗留喺呢度參觀嘅時間呢亦都唔係好夠，所以呢我都行唔晒。唔可以慢慢去每一度地方細緻欣賞。商店食店我都冇時間入去睇。由呢，佢平時呢會有一個車站叫臨津江車站嘅。局勢唔緊張嘅時候呢，大家可以喺呢個站落，然之後嚟到呢一個位置。巴士都有嘅喎，佢有個公車站喺呢個迴旋處嗰度啊。但係呢，就如果局勢緊張嗰陣時候呢，我唔知道佢呢啲公共交通工具會唔會停止。如果自己去嘅旅客呢，請你留意喎，因為呢，售賣 DMZ 同埋第三隧道嘅門票呢係數量有限㗎，售完即止。咁要好早呢就去買票㗎。如果買唔到嘅話呢，你就去唔到 DMZ 同埋第三隧道㗎啦，只可以留喺呢一個旅遊區。咁跟團呢有個好處嘅，咁導遊會幫你買票啦。咁下次呢，我一定會再自己嚟西遊呢個地方同埋 DMZ。然後我哋就上車去呢個 DMZ 非軍事區啦。So don't forget to take it to that big building. This big building is called Inter-Korean Council of Peace. Right? So what is this signboard? Alright everyone, we are in the DMZ. 喺呢度嘅2樓呢，室內嘅大屏幕呢，近距離呢，咁望到北韓啦，同埋聽導遊嘅講解。但係呢，我就冇去到呢室外有望遠鏡可以近距離睇北韓呢嗰個地區喎，所以我就有啲失望。咁但係而家落到嚟1樓呢，就可以任拍照，你可以任睇。呢個就係南韓同係啦。2樓呢就唔可以拍照嘅，因為係一個瞭望台，室內瞭望台。3樓呢就唔開，都係因為我去嗰個時候呢，局勢較為緊張呢，所以就唔俾拍攝啦。
2樓啲唔可以上，3樓唔可以上。 less than 30% that they can pay.咁咧喺呢個都羅展望亭嗰陣時候咧，你會見到呢一個咧，呢個亭呢一邊呢頭咧就唔準爬嘅。咁我哋就沿住呢條路咧，咁就行上去呢一個新都羅展望台。咁應該咧3樓呢個咧就係露天咧，有望遠鏡咧，可以望到去北韓嗰一邊嘅。我去嗰陣時候咧，可能因為局勢緊張嘅關係啦，咁所以3樓咧就冇開，咁我哋喺2樓睇嘅，咁亦都睇得好清楚。咁但係咧就禁止拍攝咯，可能平時局勢唔緊張嘅時候咧都可以拍攝嘅。真係唔夠時間呢，我仔細參觀啊！咁我而家咧就講返集合點。去第3隧道啦，見到呢個3字嘅拱門啊，就係呢個第3隧道嘅區域啦。咁呢張圖片呢，我就喺 DMZ 嗰個官網度下載嘅。可以同呢個隧道上翻。第3隧道之前呢，要喺呢啲 locker 度 keep 低你嘅電話啦，你自己中意手袋都放埋去都可以嘅。然後我休息完15分鐘之後呢，咁我就繼續去拍嘢同埋購物啦。仲有軍武借嚟影相添。試下先。最後行埋禮品店買完嘢之後呢，咁我諗住出去拍出邊啦。我點知右邊好大紮軍人啊！咁所以我即刻將鏡頭較低咗，我而家行去左邊呢邊拍啦。咁嗰邊嘅軍人呢，睇緊，同時都係呢一個地圖啦。因為呢，我哋落去之前呢，要睇呢一個地圖簡介。咁你就喺呢頭落去啦。咁個深度呢，有358米，然之後咁啊一路沿住直行啦。咁咧，跟住咧就會見到有個車站喎，車站已經停駛啦。跟住咧，隧道沿路咧用鐵架支撐啊，同埋好多地下水。咁啊，隧道好矮嘅啫。咁我就需要彎低身啦，因為我172 cm 高。去到呢個位置咧，有一個機器嘅，呢個機器咧就紀念南北韓分隔嘅日子嘅數字。小車可以望到風後嘅第一格。因為唔可以拍照嘅關係啦，所以我哋就影唔到內部啦。咁我就喺 DMZ 嗰個官網呢，就揾到佢呢一張圖片。咁啊，裏面其實就係咁啊，濕濕冷冷咁樣嘅。咁呢個隧道呢，其實有2米高、2米闊。咁佢長呢，就1635米嘅，呢個係官方嗰個數字。咁咧，唯有咧經 Google 地圖咧，咁可以同大家去拍一下咧。本身我想拍，因為我驚拍到啲軍人啊嚇。咁咧呢個 Google 地圖咧，其實都係一樣咁樣咯嚇。呢個洗手間我哋要影呢下，因為嗰度咧有軍人咧唔可以影呢度有好多軍人，就要影呢頭啦。呢個就分南韓北韓第3隧道，咁同埋 DMZ 啦。
呢頭嘅凳呢，其實砌成 DMZ 嘅字喺度。咁而家喺凳上面呢，仲有唔同國家嘅國旗喺度。No, this was born on to Melbourne. Is it really to Melbourne? Yeah, that's what I thought when I came to Melbourne last time. Born on to Melbourne, Melbourne. So, born on to Melbourne, they only fly Friday. 17, 19, 22, 5. Yeah. 買呢個布飛。Oh, accepted. 本身係布菲形式㗎，咁而呢個價錢其實都好多款式都唔錯嘅。不過我呢就比較細食啦，我就攞咗少少就算啦。好啦，呢個就係個 buffet dinner 啦，不過就食飽佢就算啦，因為我會再買嘢食嘅。其實都幾抵喎，12蚊有水一次先。係係，yes。Hello. Yes, thank you. The hot coffee latte. 好味啊！soya bean。我嘅飯後甜品同咖啡，我係去旅行先至會咁食嘅，平時我盡量都戒糖。回程啦，回程啦！雖然跟團時間有限，但我都好享受今次嘅旅程，我下次一定會再嚟。下午3點鐘呢，返到去雲大，咁其實可以喺臨津江旅遊區呢，再逗留耐啲都可以㗎，仲有好多時間。不過跟團就係咁啦。間就係民宿休息咗一陣，夜晚黑呢，就嚟到 T1 朝聖啦。如果有玩電競英雄聯盟嘅話呢，應該都好識 T1 㗎啦。咁我就唔多作介紹啊，因為呢，你識佢就識，你唔識佢呢，介紹都冇用。咁下次我就帶仔嚟呢度玩下啦。我都好中意打機嘅。開始肚餓啦，而家喺雲大嘅街頭呢，行下睇下有咩好食。喺路邊見到呢，有人用銀杏葉堆砌成嘅心喎，呢個人好有心思啊！雲大嘅食店呢都好多人啊，啱啱呢見到呢間餐廳有位嘅，咁我就入咗嚟試下啦。韓國煎餅好好食，唔鹹喎。감사합니다. 감사합니다. 감사합니다.我需要倒晒佢先。好啦，好啦，好啦。
淡味，好淡味，落啲鹽嚟啦，少落啲鹽，好淡味啊！就係啲鹽一粒粒嘅，睇下先。加鹽好啲，自己落嘅係落味，加鹽好味啦。試你講，係咪？牛肉嘅，唔係啲牛肉咧都好軟。多謝你睇到尾啊！如果你都鍾意我呢一類唔見樣嘅旅遊 vlog 嘅話呢，請你訂閱讚好啦。下條片再見，拜拜。